講起70年代日本動畫機械人呢，相信大家第一時間咧就會諗起鐵甲萬能俠啊、巨靈神啊、超力電磁俠等等嘅著作啦。但係其實仲有一套充滿太空浪漫色彩，係由松本零士參與企劃製作嘅《太空保衛者》。今次我就會同大家一齊回顧呢套經典，仲會比較我嘅收藏品呢，即係玩具啦，睇下邊個正啲。呢一出卡通香港無線電視台呢就譯許做《太空保衛者》。呢出卡通喺日本呢就係1977年由富士電視台播放嘅，香港呢就係由無線電視喺1978年播放，總共係有56集。咁就簡單地講下個故事大綱先啦。個故事呢就係發生喺未來嘅人類，就係如果其他星體嗰度開發資源啊，就於是乎發現咗距離地球大約11光年嘅第10個行星，就係叫做 Promete 星。但係嗰個星球呢，就係由其中一個開發者叫做杜普拉啊統治咗個星球喎，並且建立咗自己嘅軍事帝國，而且仲要反過嚟仲想統治翻人類同埋地球。地球為咗阻止杜普拉嘅野心同埋侵略呢，就研究咗呢個登階 Ace 機械人出嚟啦。呢出卡通嘅主角就係一文字托馬啦，亦都即係嗰個登階 Ace 個駕駛者啦。香港無線呢，就譯佢做田雄嘅。佢細個嗰陣時咧，就以為佢爸爸因為一個任務而喪生，其實佢唔知道佢爸爸未死嘅。咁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個爸爸嘅背景啊。佢爸爸個名咧就叫做一文字斷鐵，亦都即係卡通入邊有個鐵頭罩住個頭嗰個啦，佢又叫做鐵面人啦。咁佢自己本身係有個黑暗史嘅，點解呢？因為佢就曾經幫過呢個杜普拉做事嘅，咁其後失憶。咁逃走咗啦，咁就俾大江戶博士收留咗，並且聘請咗成為一個飛機師嘅教練啊。咁田雄呢亦都受到佢高壓式嘅訓練而成為出色嘅機師嘅。其實去到節目嘅中部島啦，咁佢爸爸亦都開始恢復記憶，亦都知道咧田雄係佢嘅仔嚟嘅。咁就要去到大約33集度先至同田雄相認係父子關係嘅。佢哋嘅父子情呢，亦都係呢個卡通其中一條主線發展嚟嘅。係啊，個故事架構都有啲心思㗎，又有機械人打鬥啦，又有感情線發展嘅。呢一個就係原種嘅 Poppy GA79，另外呢一個呢，就係永遠之名作嘅 version 啦。咁其實呢兩個都係大約喺20幾年前咧喺日本買翻嚟嘅全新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原種嘅 version 呢，我喺細嗰陣時呢，喺2年班嗰陣時呢，就係我屋企人買俾我嘅生日禮物嚟嘅。我仲記得係喺大買添，嗰陣時咧大約買咗70幾蚊嘅，如果冇記錯。喺日本嗰陣時咧就係賣2700yen，咁當然啦，細個嗰個就已經一早掉咗㗎啦，搬屋嗰陣時。咁呢一個超合金咧就係喺1977年出產嘅，咁佢成個金屬嘅比例都幾多㗎，都幾重手嘅。咁可以發射拳頭啦，隻腳又可以發射飛彈啦，隻個紅色嗰個叉咧就可以拎出嚟嘅，但係如果你想合埋咧，就要用另外嗰個部件啦。咁佢嘅變身咧由子母機變成機械人，係咪叫子母機啊？有冇記錯？係同圓珠一樣咁滯嘅。咁除咗咧，咁個拳頭又要彈翻出嚟，咁隻手要屈翻入去上半橛嘅手嗰度啦，同埋個頭架飛機咧係要換件嘅，但係其他基本上係一樣咁滯㗎啦。無論係子母機嘅形態或者係機械人嘅形態咧，呢一個超合金我都係十分之中意佢嘅。我知道咧佢就有分幾期嘅，我自己就真係唔識分㗎啦。睇書嘅就係可能隻眼個形狀咧圓啲，或者係菱形啊咁樣，係有啲唔同啦。咁而家我面前開呢一盒咧，好奇怪啊！點解會開咗永遠之名作呢一盒，唔開另外嗰盒咧？兩盒都係全新嘅。我知道永遠之名作咧係好似賣貴少少嘅，咁但係我睇到咧係好似易開少少啊，於是乎就攞咗呢盒出嚟玩啦。而家你想入手買呢一啲超合金咧，其實市場上都充斥好多嘅。condition 就要慢慢自己留意啦。E 字頭嘅網頁咧，我睇過咧，先前咧300蚊都有交易啊。咁我其實我自己如果買翻舊呢一隻超合金啦，最緊要就係個心口唔好花啦。呢一盒由 Yamato 喺2008年出產嘅太空保衛者，就係最大盒嘅一盒噶啦。順帶一提咧，呢一間嘅 Yamato 公司咧已經係接咗噶啦，係由 Arcadia 接手咗噶啦。
呢一個嘅太空保衛者咧係我咁多個之中最大個一個，佢嘅金屬量咧比例都好多噶，都好重手。我買呢一個 version 咧就係 metallic version 嚟嘅，我幾中意佢嘅顏色配襯又係幾好嘅。咁又包括埋個座啦，子母機擺喺上面幾有型。不過有幾樣嘢我就想講一講嘅。首先咧，佢變身咧就係要拆件嘅，真係有少少失色啦。咁拳頭咧，咁 Poppy 嗰個都係要除拳頭噶啦，咁佢呢個都係。咁但係隻翼咧係要咁樣掹出嚟嘅，咁佢個轆咧亦都要加件上去嘅喎。咁有個好處同 Poppy 唔同嘅咧，就係佢個頭嗰架飛機咧係可以變形，由飛機插咗落去機械人上邊嘅。仲有一樣嘢想講嘅就係變咗機械人嘅形態咧，大家睇下咧，佢隻手係咪真係好似細隻啲同埋短啲咧？除咗隻手短咗啲之外咧，我發覺咧個心口呢個 logo 啊，好似係個頂部咧係咪圓咗啲啦？大家判斷一下啦。講完啲唔係咁好嘅，又講下啲優點先啦。其實佢都擺到啲 pose 嘅，睇下。其實我插呢個叉嗰陣時咧，都係好難插嘅，唔知係咪啲膠膨脹咗咧？嗰個位咧係插唔到入隻手個窿入邊。都包括埋一啲擺款嘅部件啦，譬如心口發射死光個部件啦，發射飛彈模樣嘅部件啦，到龍頭大阿哥Bandai 嘅超合金魂GX62喺2013年出產，哇！咁數下手指又10幾年啦。其實呢盒嘢嚟到嗰陣時咧，就比我想象中咧係細啲嘅，個盒又扁扁平平咁樣。咁但係開咗盒之後咧，就當然十分之中意佢啦。講下子母機形態先啦，我覺得 Bandai 呢架咧就幾線條尾嘅，咁佢啲油工都做得幾好啦。其實我中意佢嘅多過啱先嗰個 Yamato 嗰個。由飛機變機械人咧，就唔使好似 Yamato 咁樣要拆件嘅。係唯一一樣嘢咧，就係佢有個透明嘅部件咧，要插喺隻腳度固定嗰個隻腳嘅位置啦，就變架飛機出嚟嘅。咁應該變機械人咧，就要掹翻出嚟啦。Poppy 同埋 Yamato 嗰個超合金咧，就要變飛機嗰陣時就要拆拳頭啊，變機械人要插翻拳頭入去嘅。咁但係 Bandai 呢一個咧就有得揀㗎啦，一係咧就將個拳頭屈入去個胸，即係嗰個胸身下邊啊。咁第二個選擇就好啲啦。不過咧就係要拆拳頭嘅，咁樣咧就同電視睇到嘅一模一樣啦。個頭嘅飛機咧就同 Yamato 嗰個一樣噶啦，就可以變形擺入去嘅。咁但係因為咁樣咧，佢就同原著嗰個樣就有啲唔同啦。但係話晒成個機械人咧都唔使換件拆件啊！揸住呢個帶出街玩咧，就真係唔使帶任何部件，係十分之方便嘅。咁同埋想講咧，就係架飛機嗰度咧，佢就可以擺個轆出嚟嘅。咁但係亦都有另外一個部件可以咁樣加上去。咁悉隨尊便啦，中意邊個就。超合金魂咧，佢嘅關節咧都好靈活啊，所以擺到都好多 pose 嘅。大嚿就唔係咁識幫佢擺 pose 小插曲㗎。咁我拍緊片嗰陣時咧，揸住個保衛者四圍行咧，咁跌咗落地氈度。咁咧好彩係地氈啦，諗住冇崩嘢冇剩啦。咁但係咧呢隻而家揸緊呢個錶嗰隻手咧係甩咗出嚟啊！咁我諗住冚翻入去啦。嗰個較位咧係個金屬圓球。咁另外嗰邊咧就好似你哋成日砌模型嗰啲接住個球嘅接駁位啦，係塑膠嚟嘅，硬膠嚟嘅。咁鬆咗出嚟，咁諗住插翻入去啦。原來跌咗落去咧，可能唔知整鬆咗啲膠咧，成隻手係好容易甩翻出嚟㗎。咁梗係有少少心痛啦。唯有嘅方法就係要諗辦法 fix 佢啦。咁我而家你見到咧，我係 fix 咗之後嘅情況嚟嘅。咁我加啲白膠將佢個較位度，等佢乾一日咧，再冚翻落去咧。咁而家好咗，而家起碼係咪可以揸翻隻飛鏢先啦？咁梗係唔會好似以前咁好噶啦，小心啲咯，玩嘢都係。咁背脊咧你可以拆件換呢個出去，咁睇落去隻翼就收埋咗啦，大嚿攬啦。Sky Arrow
舊嗰個超合金咧，我係冇買到嘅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 Bandai 超合金雲出嗰啲附送埋嗰啲飛機仔嘅，包括六神合體架飛機大坦3啊。雖然係低舊，咁但係咧佢都好有心思嘅。咁呢架飛機咧好 details 啦。咁你知道大家如果有玩六神合體嘅話，嗰個就可以分體啦。泰坦3嗰個咧就可以變身，由架車變身架飛機啦。咁呢個咧都 OK 嘅喎。咁呢個咧就可以分體啦，喂，同埋可以探架頭出嚟嘅，小心啲啦，佢啲位都好細個，好尖，我又唔想整甩油同埋整花，咁啊變咗架飛機出嚟啦。我自己就冇睇翻太空保衞者嗰個卡通，如果冇記錯咧，田雄咧係揸住架飛機咁樣係時候訓練俯衝嘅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真係咁樣啦，但印象中係咁樣。PB01啊，我成日叫佢做登街 Ace 嘅飛機頭咧，原來佢係有名㗎，叫做 Guard Rancher。咁我都係喺7-8年前買翻嘅，就唔係太貴啦，幾廿蚊美金。咁個頭就可以變形嘅，我都有少少憧憬啦。佢點解唔係好似金毛獅王嗰個飛機有埋個頭咧？呢個就係得架飛機，佢冇個登街 Ace 個頭可以套，將架飛機變咗形之後套落去個頭度咧啊！如果大家有跟開我嘅玩具影片咧，就知道大嚿咧好中意儲基地嘅。咁當然一講到太空保衞者就唔少得呢一個嘅基地啦。我名咧就真係唔知道叫乜嘢名㗎啦。如果大家觀眾咧記得呢一個基地喺個卡通入邊叫咩名咧，歡迎留言分享一下啦。咁咧呢一個基地咧我就冇盒嘅，咁come with 機械人啦，架飛機啦。同埋 Sky Arrow 同埋架車仔啦，仲喺個袋入邊啊，唔使得查。咁亦都 come with 啲飛彈咁樣嘅。咁呢個發射器咧，因為橡筋老化咗咧，係甩咗嘅。不過如果要校翻，應該唔係太難嘅。又講翻呢個基地先啦，我係就喺日本買過嚟嘅，嗰陣時大約買400-500蚊美金到啦。其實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去我堂細佬屋企玩咧，都玩過佢擁有呢個嘅基地嘅。我仲記得咧嗰陣時去荔枝角啊，嗰陣時喺佐敦道坐小巴去荔枝角咧，14座位嗰啲小巴咧係會經過文景樓嘅。咁文景樓附近咧有間文具檔咧，個巴士啊小巴咧梗會停站喺嗰度嘅。嗰間文具鋪就正啦，嗰啲大家玩具啊就喺嗰間文具檔嗰度咧展示晒出嚟㗎。咁嗰陣時買呢啲基地應該唔係太貴嘅。咁呢一個基地咧架飛機又可以擺入去啦。如果冇記錯咧，應該仲有啲壞人嘅紙板公仔嘅。咁呢個就係冇 come with 嘅。咁貴買翻嚟，而且全部係塑膠，都係買翻個情意結啦。大教就同大家分享咗自己嘅玩具啊，咁唔知大家會中意邊個多啲呢？又或者你認為你有我冇嘅，譬如 Boost Smile 嘅Modoroid 模型啦，又或者 King Oz 嘅超合金係會正啲呢？咁啊歡迎大家留言分享啦！突然間好聽啲就係心血來潮，唔好聽啲就係發神經，整咗啲舊咁嘅嘢喺度。如果遲啲整好咗俾大家睇睇啦，希望再整靚啲啦〜